大埔宏福苑發生嘅5級火造成咗大量嘅人命傷亡，同時亦都令到好多小動物受災。今次我哋就去到現場睇下寵物救援站嘅現場情況。為今次大火而設嘅寵物救援站，由香港愛護動物協會設置，位置喺近廣麗樓嘅公園。災後每日都有人駐守喺度。Hello Marsha， 想問下你係咪喺意外之後咧，日日都喺呢個災場？係啊，每一日我哋都喺度啦。咁因為我哋愛協有個24小時嘅站喺呢度去接收警方同埋消防拯救咗出嚟嘅動物嘅。我哋第一時間會安排獸醫去幫佢哋檢查啦，跟住有需要咧再交俾我哋，因為一直都得到其他獸醫診所嘅支援，會交俾佢哋再做多少少現場嘅治療。咁樣等主人嚟到咧，再決定係咪需要送去診所定係有其他安排咁樣。如果有一啲情況係我哋收到動物，但係揾唔到有主人登記嘅資料呢，我哋會將佢嘅相同埋單位咧 post 喺我哋愛協嗰個 Facebook 專頁嗰度，等大家去認領嘅。採訪嗰日，愛協收到市民報料，喺災場附近嘅公園見到懷疑係受災寵物嘅身影。現場嘅總督察 Felix 即刻拎齊工具出動，我哋都跟去搜索，可惜揾咗一輪都唔見失蹤嘅貓貓。不過就遇到帶狗仔散步嘅大埔街坊啦。我哋係住富善怡雅嗰邊嘅居民。火災嗰一日，你哋有冇見到個情況？我喺屋企望出嚟係有望到嘅，但係嗰陣時未諗到有5級火咁嚴重咯，好心噏咯，好心痛，係咯。都一定唔好受噶啦，見住大家冇咗屋企，跟住又不停去揾自己嘅寵物啊、屋企人啊咁樣，可能揾唔到屍首，咁其實係有機會佢哋自己走甩咗喺附近大埔嘅地方。咁其實都見到佢哋有貼啲可能單張嗰啲，可能都叫大家幫手留意下，有上網出 po。總之見到都係好難受咁樣。至到30號啦，我哋總共救出咗209隻仍然生還嘅動物，同埋63隻已經過咗身嘅動物嘅。最多我見到就係貓同埋龜咁樣，另外都有一啲比較小型嘅狗隻啦，同埋倉鼠啊、變色龍啊、刺蝟咁樣樣。只要警方同埋消防佢哋一直進行緊搜救，其實我哋都會一直喺度支援佢哋嘅行動。Marsha 又趁機多謝好多自發嚟幫手嘅團體，包括多間獸醫診所都有派員嚟協助。我哋就喺現場遇到獸醫義工 Tiffany 啦。Hello Tiffany 啊，知道你今日嚟係做義工嘅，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自己？我係 Tiffany， 我係一位獸醫，我而家係做緊珍禽異獸部嘅。想問下點解你會過嚟呢度做義工嘅？因為近日嚟啦，都見到好多龜龜啊或者雀仔啊被獲救嘅，咁都明白呢一度可能有獸醫，但係未必真係睇珍禽異獸嘅，所以都會想過嚟幫手咯。咁你就係請假過嚟係嘛？琴日其實係本來放假嘅，都會過嚟啦。咁我哋公司都好好嘅，佢都會盡量調動人手咯。咁就算可能我本來今日返工嘅，佢都會肯俾我過嚟。其實今次呢件事件中啦，我哋都見到好多係完全燒焦嘅遺體，係啦。咁雖然我哋話做醫生嘅，我哋平時都會見開遺體啊，都會有接觸到。但係當我站返喺一個主人嘅角度嚟睇嘅時候，其實都好暗心咯。會嗰個 case 我幾難忘嘅，就係有一箱龜龜嚟到啦，佢入邊係2隻龜嚟嘅，咁但係佢個箱本身係白色，都已經被煙燻到變咗做灰色咁樣嘅。不過入邊嘅龜龜就生命力好頑強，都仲係初步我哋做咗檢查啦，覺得外觀上佢都係健康嘅，係啦。咁之後主人嚟接嘅時候，都見到佢好開心、好緊張嗰啲龜龜嘅。咁我都同時間好感激消防員啦，就算嗰啲龜龜唔識講嘢、出唔到聲，佢哋都會肯相救咯。愛協都提醒各位主人，就算認領返自己嘅寵物之後，都要留意多啲佢哋嘅行為同埋精神狀態，因為經歷過災難之後，有機會出現創傷後遺症。有唔妥就要快啲揾獸醫做詳細檢查。依家有唔少獸醫診所都會為火災幸存嘅動物義診㗎。自己有冇啲乜嘢說話係想同啲災民或者係即係一啲走失咗仲未揾得返嘅寵主講？最簡單即係加油啊，撐下去咯，撐住落去揾佢哋嘅屋企人好，寵物又好，堅持落去咁樣。